啱啱有位姐妹咧，亦都分享到咧，就有一次覺得好自卑啦、低沉啦，然後咧就求神喺嗰陣咧，忽然間呢種自卑就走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神聽我哋嘅祈禱。咁呢個親近神啦，咁的而且確親近神嘅時候，譬如愛慕神啦、讚美神啦、享受神，係會帶嚟呢種嘅醫治嘅。但係除咗呢一種嘅醫治咧，呢個係個靈嘅醫治，即係喺祈禱嘅時候靈嘅醫治。但另一種醫治咧，就係一個長期活在神的話語裏面，因為聖經裏面是有很多話語話俾我哋聽，神看我哋如珠如寶，我哋是寶貴的，我哋是神眼中的同人，是冠冕上的寶石，是神所愛的。當我哋有呢啲嘅話語咧，就唔使要等到某個時候才覺得自己是寶貴的，即係成日都。但係呢啲話語咧，要吸收咧，就要透過禱告，即係點樣咧？譬如聖經話，神喺我生命中有奇妙計劃。咁我哋睇咗呢句經文啊，詩篇139:16開始話：你所定的日子，我尚未到，日你已經寫在你嘅冊上。神啊，你嘅意念向我何等寶貴，其數何等眾多。即係講到神咧，就係喺度喺我哋生命有奇妙計劃嘅。咁你就一路祈禱啦，神啊，你喺我生命有奇妙計劃，我係好寶貴嘅。你已經計劃曬，我每一日咧都係會充滿恩典嘅。你嘅意念向我何等寶貴，其數何等眾多。你定義不斷嘅祝福我嘅。於是咧，我可以好有自信。我咧嘅自信從你而嚟嘅，神啊，幫助我深信你嘅應許，深信你嘅話語。用禱告將聖經嘅話語吸入裡面，即係宣告而吸入裡面，以至咧成日都覺得自己係非常非常寶貴被睇重嘅。咁同埋任何嘅需要處理嘅嘢，譬如話有時有怒氣咁樣，就會話我唔需要發怒嘅。人能把我怎麼樣咧？係人嘅問題，唔係我嘅問題。我唔需要發怒嘅。發怒人嘅怒氣唔能夠成全神嘅意。咁嘅時候咧，就用經文去幫助自己啦。我可以放鬆嘅，我可以靠耶穌可以放鬆嘅。呢個就得勝牧曲最後嗰兩步啦，就係親近神，又最後選擇順服。親近神嘅時候有力量，選擇順服。我現在再講一下咧，點樣將聖經套入我哋生命裏面？呢個咧係思想同埋靈魂嘅套入。就點樣咧？思想，聖經話神喺我生命中有奇妙計劃。咁我思想認同呢樣嘢，即係話呢樣嘢係真嘅。但係進入我嘅靈魂裏面，因為我哋嘅靈魂嘅深處每一個人有不同嘅傷害嘅。咁我哋普通人就會話呢個係潛意識啊。有些人潛意識是很多傷害，有些人潛意識是比較健康的。我們就將這個意念放入我們潛意識裡面，但這個放入潛意識裡面其實不會一下子，譬如一個人很自卑，他除非一個很特別的神蹟，是很少一次祈禱立刻開始不自卑的，都會經常重複出現的。那我們能夠做的就是每一次將這樣的說話，這個應許放入靈裡面，一路告訴自己一個方法就將自己的名字講來，但亦都可以就咁用個我字好多。神喺我生命有好奇妙嘅話，咁啊呢個點樣入心呢？亦都係你自己要找到個位嘅，即係要入個靈魂，即係點樣咧？神啊，好歡喜我嘅，神而家望住我好開心嘅，神好中意我嘅，神而家陪住我嘅，即係一路咁樣講到自己相信。重點咧就唔係你講，重點係你個心相信入咗個心靈。咁呢樣嘢係可以話需要好多次去做。譬如有啲人會心裏面長期有啲懼怕啦、驚啦、壓力感啦、憂傷啦、受傷嘅感覺啦、苦悶啦、自卑啦、空虛啦，即係總之不同嘅嘢，你就針對嗰樣嘢，譬如空虛咁，咁我哋就話俾你知啦。我生命是很有意義的，因為神在我生命有奇妙計劃，我前面的路是神有一個很美好的計劃，我的生命是會祝福很多人的，令到很多人的生命不再空虛的，我也都是不是空虛的，我的生命很有意義，很有價值，我要享受生命的。那你們就在任何時間，即是不同的時間，都告訴自己，神真的很喜歡我，神很喜悅我的，我又可以祝福很多人的，所以我可以很開心很快樂，我的靈可以很歡喜快樂，可以好得著神嘅恩典嘅，完全咧唔需要擔心，唔需要憂慮嘅，係完全咧係有正面嘅諗法嘅。咁一路咁樣話俾自己聽，讓嗰樣嘅意念入咗心裏面。
當我哋一有啲抗拒嘅聲音，話係你都係冇乜用噶，咁我哋即刻話我係有用嘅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就算我唔夠人聰明，聖經都話神咧揀選愚拙嘅人，叫有智慧嘅羞愧。咁咧，所以就算我係愚拙，神都可以叫啊，即係我能夠彰顯神嘅榮耀。而且我都唔係完全係愚拙嘅，我都一樣咧喺神裏面咧，神可以提升我嘅生命，讓我咧嘅生命咧唔係愚拙嘅。我已經一逐步處理我生命，呢個已經係愚拙噶啦。即係當我哋處理生命嘅時候，已經係智慧嘅。咁你話俾自己聽，其實我係智慧嘅，我唔需要覺得自己冇用嘅，我係有用嘅。我幫到人，呢個係有用嘅。就算幫得唔多唔緊要嘅，唔使同人比較嘅。有啲人幫特別多唔緊要。每一個人在個天國裏面不同的位份，我在我的位置，我能夠祝福到人已經夠了。咁樣話俾自己聽啦，個心就鬆了。呢個是需要時間同埋你要做得慣，做到你可以改變你裏面嗰個潛意識嘅。就係、是、呢、這個，但係都係需要時間嘅。即係我自己都講過，我曾經因為人的壓力、人的批評咧，就令到我有懼怕咁。我就自己話俾自己聽。不用怕的，怕什麼呢？有時人的感覺那些情緒是沒有原因的，已經過去了，但是還是覺得總是覺得不舒服。但是我們就告訴自己，神看中我，我是寶貴的，我不需要覺得不開心的，我是可以開心的，不用懼怕的，不用怕的。怕什麼呢？神又這麼大能，神又愛我，神又看中我，有什麼怕呢？不用怕的，什麼都不用怕，神會全部托住，神會全部幫我嘅咁樣，咁一路即係用各樣嘅方法、各樣嘅智慧嚟到幫我哋。所以聖經有句説話，我思想上係越 positive 嘅越好啦。我即係一路 positive， 思想同埋個靈，同埋個靈魂。個 positive 係對住個神，即係對住我哋嘅神。因為我哋嘅神，因為我哋嘅神，所以我對每一樣嘢都 positive。因為我哋嘅神而對神同埋對任何一樣嘢都 positive。對於我生命，對於我要做嘅嘢，對於我要煮飯，有啲人對於煮飯都好 negative 㗎。哎呀，又要煮飯，哎呀，真係慘啫！成日都係我煮嘅，點解唔係第二個煮嘅咧？呢個都係會好 negative 噶嘛。